哇！你睇下拆成咁個款啊，唔使睇啦，呢台車肯定係有台波箱噶啦。嗱，呢台阿爾法達通病嚟嘅，你睇下波箱漏油，打方向響，係呢款車嘅通病。你睇下呢個波箱啲油漏到，哇晒濕晒，咁樣好危險噶。驗車唔過之餘呢，啲油漏到去排氣喉嗰度呢，就好容易着火噶，導致呢個波箱漏油呢，其實就係兩個油封嘅問題啫。但係呢，要解決佢呢，需要成個波箱抬落嚟先至可以換喎。所以呢，需要好多時間同埋好佔工位嘅。喺香港呢，寸土寸金呢，係冇人肯做呢啲功夫噶。喺廖姐呢度呢，你睇下成6000平方咁大個場地啊，成幾十個工人喎。所以呢，呢啲功夫呢，都好多人中意揾我哋做，又平又靚。